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吓，今日要翻到呢個惠陽淡水呢個中心嘅地方吓，咁呢個係林森片區吓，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套呢個樓盤，鵬城里呢套靚房吓，我要翻到嚟啦。咁我企喺呢個位置就係呢個小區下低啲商鋪呢度啦。上一集我哋講過，上次我哋講過呢啲咧都係已經商圈已經開咗噶啦吓，所以呢度人氣都非常之足嘅吓。咁我企呢個位置咧就係呢個金匯大道呢個地方啦，咁啊呢個金匯大道佢係連接惠陽一中心最中心嗰個商圈嘅，同埋咧去深圳沙田14號線咧都係要行呢條路嘅吓。所以呢條係主幹道嚟嘅吓，大家可以睇得到咧，呢個最高嘅嗰棟樓啦就係一中心啦。咁今日係星期日，咁好多業主已經仲未翻深圳，好多業主帶嗰啲小朋友咧。就係過對面嗰個親子樂園玩啦，大家可以睇得到咧，對面嗰個親子樂園咧係非常之親子樂園係有好多人噶，攝像師對下嗰個親子樂園望一望先，係啦，咁依家咧我哋慢慢行到呢個巴士站，講下呢個路線。上次我哋講過呢個樓盤咧，就係總共有6棟嘅1200戶嘅一個成熟小區嚟噶嗬。咁我哋再行過呢個萬常豪苑呢個公交車站呢個位置啦，下低就係呢個公交車站嘅啦。咁可以睇得到呢個5號線咧，就係呢個東部公交基地到呢個總站係惠陽高鐵站啊，呢個5號線。咁咧呢個168A 線咧就係亨智汽車站，同埋咧深圳沙田14號線呢個就係呢個站啦。到沙田東澳村啊，呢個沙田係惠陽嘅沙田，就唔係嗰個14號線嘅沙田站啊。咁呢個三心路係一個多彩硅谷啊，呢個站咧到呢個惠陽高鐵站嘅呢個位置啊吓。咁368呢個係從惠陽呢邊出發去呢個濱海公園嘅吓。咁呢個新會議線都係一樣，從呢個14號線啦，地鐵站到呢個總站係到呢個惠陽呢個科技園嘅吓。咁咧仲有新會議支線咧，都係從呢個深圳地鐵14號線嘅地鐵站咧，到呢個總站呢個星河單體嘅呢個社區啊吓。咁咧仲有一條線係從呢個都係一樣，從沙田地鐵線到呢個惠陽天虹商場啊吓。咁呢條線係 M425線嚟嘅吓。所以呢度咧可以睇到大家呢個位置咧交通非常之便利啊。不管係去深圳嘅地鐵啦，同埋咧去惠陽嘅嗰個最中心嗰個一中心樓下啦，都非常之方便嘅吓。同埋咧去惠陽一中心嗰個位置咧，下低有天虹商場啦，同埋有三甲醫院啊，同埋學校啦。所以呢度咧吃喝玩樂都非常之便利，咩都通通都有啦吓。咁你而家事不宜遲，入下呢個花園望望先。Hello， 大家好，我已經上嚟呢個單位啦吓。咁大家介紹嘅呢套房咧係3房2廳2衛1廚房嘅吓。咁我呢個身後咧就係呢個入戶門啦。佢呢個門咧係比普通嘅門係要大啲嘅，因為佢裝修嘅時候咧，佢做到係有一個兩邊開嘅吓。佢呢邊可以開，呢邊都係可以開但係依家佢固定咗噶啦吓。所以咧佢當時做嘅時候門框係俾佢開大咗，所以呢個門睇起嚟非常之大氣。咁入嚟呢個位置左邊就係一個廚房啦，我哋望望廚房先。咁呢個廚房咧，佢做一個比較L 型一個設計，同埋咧佢呢個業主當時做時可能比較中意啲溫馨感嘅，所以咧佢用咗比較格仔型嘅呢個瓷磚嚟做，所以睇落去呢個廚房非常之溫馨吓。咁都係一樣啦，3件套都有啦，消毒櫃啦，爐灶啦，呢個抽油煙機啦，都係有嘅吓。咁我哋做呢啲全部呢個櫥櫃都用呢個歐式嘅風格嚟做同埋呢個業主咧
之前一定係保養非常之好嘅，所以呢個廚房睇落非常之乾乾淨淨，好舒服入嚟嚇。咁呢度咧佢仲留一個空間係放一個雪櫃啊嚇，啱啱好呢個雪櫃位置咧都同呢個位置係啱啱可以攝落去，所以佢當時做嘅時候都已經量過尺寸啦嚇。咁我哋睇下呢個餐廳先。咁呢個餐廳咧，佢呢度做咗一個酒邊櫃啦嚇。咁呢個做呢個係以灰白色為主嘅嚇。咁佢同呢個餐桌係非常之搭配啊嚇。可以睇到呢個坐呢個位置可以坐個6-7個人都係冇問題嘅啊。佢做得非常之靚嚇。佢呢個同呢度打落去到呢個位置都非常之好啊。咁佢開間大概都有一個5米到啦，差唔多有5米到一個開間啦嚇。仲比嗰個客廳更加長啲嘅。咁你到呢個客廳呢個位置咧，佢呢度去做到一個直排梳化，再加一個貴妃椅啊嚇，所以咁樣睇落嚟係非常之飽滿啊呢個客廳嚇。而且呢個開間都有4米嘅左右一個開間。咁佢呢度咧，佢做一個電視櫃啦，放咗一個55寸一個大電視啦。不過佢冇做背景牆，可能咧當時嘅時候咧，佢喺呢度咧佢做啲比較簡約風啲咧，可能睇起嚟咧呢套房整體咧會更加溫馨嘅呵。不過各人需求唔同，到時咧自己亦都可以加啲背景牆啊，或者加啲櫃都 OK 嘅。但係我個人覺得咁樣都幾靚喎嚇，比較簡約啲啊嘛。我哋再望下陽台先。咁呢個客廳出嚟呢度就係連住呢個大陽台，呢個陽台咧呢個長度非常之闊嚇，起碼呢度到嗰邊咧，起碼都差唔多有一個6米多咧呢個長度嚇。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落地，佢呢個陽台佢做到好多嗰啲風窗啦。咁呢度咧風窗有幾個好處啦，第一咧咁有灰塵啊，佢入唔到嚟啊嘛，係嘛？同埋咧同埋一個有啲聲音咧，晚上會更加顯得更加安靜，瞓覺咧更加安靜啊嚇。咁呢度咧，佢係呢個向東呢個位置啦，光線都非常之 OK 嘅，而且大家可以從鏡頭睇得到，可以睇到外面一個景色，一個景點係全無遮擋嚇。咁嗰邊係度我哋惠陽最中心一座樓最高嘅，叫做一中心大樓，係60層嘅嚇。咁呢個位置係一個地標線嘅位置，非常之中心嘅，可以睇到整個惠陽淡水呢個風景啦，係嘛？呢個城市嘅面貌啦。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入去呢個睡房區望一望先嚇。咁嚟到呢度啦，就係呢個係一個客房啦嚇。呢個客房咧都有幾多平方啊？8個平方度嘅嚇，而且佢都係做咗一個落地窗啦，都係一樣可以睇到整個淡水一個全無遮擋呢個視野。非常之靚嚇，從呢個鏡頭睇落去都好靚嘅。佢做到一個1.5米嘅一個牆，同埋咧佢做到一個一門到底一個衣櫃啦。咁同埋呢兩邊佢放咗一個床頭櫃嚇，放咗咁多嘢，但係都唔覺得呢個房間講明呢個房間被佢利用起嚟就非常之好嚇。我哋再望一望右邊呢個位置嚇，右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公共廁所啊，大家可以睇得到咧，呢個廁所都唔會細嚇，起碼有4個平方度嘅嚇。不過佢呢個佢呢度你冇做一個乾濕分離，其實可以做一個比較弧形嘅乾濕分離一個呢個玻璃推門都 OK 嘅。不過業主可能考慮點解唔做咧？因為佢呢個馬桶佢做呢個位置，咁佢唔做咧更加唔會唔會阻礙喺呢度廁所活動呢個空間啦。其實我覺得呢個唔做都 OK 嘅嚇。好，我哋再望一望呢個房間先。咁呢個係書房啦。呢個書房咧，佢做一個定製呢個榻榻米，咁佢床同埋衣櫃係連埋一齊，加埋呢個電腦台咧，咁啊顯得呢套房咧俾佢利用起嚟非常之更加好嚇。可以睇得到佢呢度仲有好多收納嘅位置嘅，係嘛？呢個牆又可以收納，呢度可以放人啦。咁上呢度咧仲可以打開，係嘛？仲可以打開嚟，睇到未？仲可以收納好多嘢嘅，可以放入去可以用嘅，係嘛？非常之好啊！咁我呢度咧就可以做寫作業啊，係嘛？電腦辦公啊，非常之 OK 嘅，係嘛？咁我哋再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先。咁呢度位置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嚇。主人房咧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鏡頭望一望先。呢個洗手間咧就細啲，但係都夠用。佢都係一樣嚇，有大概要4個平方度嘅嚇，都係一個馬桶加埋呢個洗手盆啦，加塊鏡啦。咁呢度就放
一張1.5米嘅大床，同埋放咗2個床頭櫃。咁呢個房間面積係比頭先嘅客房仲要大，差唔多3個平方，起碼要10個平方到11個平方度嘅嚇。咁呢度都係個落地窗啦，睇到呢個視野都係全無遮擋嘅。咁嗰邊咧係做咗一個一門到地嘅衣櫃，咁放嘢都非常之方便嘅呵。好啦，一句話講晒，呢套房咧業主係花咗啲心思嚟裝修嘅呵，而且咧呢套房咧業主都係自己一住緊嘅，佢從來冇出租過嚇，所以呢個房咧佢都保養得非常之好靚嘅，同埋呢度天花板可以睇得到呢個係一個睇落去好似一個燈，但係都可以做成一個風扇嘅嚇，佢係一個可以商用一個電器嚟嘅。咁好啦，我哋總結下呢套房先。咁呢套房咧業主報價係55萬嘅嚇，96平方，3房2廳1廚1兩衛嘅，首付5萬，貸款50萬。咁佢月供咧可以月供係2250，單價咧去到5729，帶埋呢個精裝修，帶埋呢啲全部家私家電嚇。咁呢套房咧真係非常之靚嚇，從不管係呢個戶型，或者咧呢個視野、呢個光線同埋呢個設計、呢個風格、呢個格調都係一流嘅嚇。咁大家如果覺得呢套房咧都有興趣咧，可以下低留言啦，或者加我微信嚇。咁呢集咧我就講到呢度先啦，大家拜拜。